你而家去到韓國醫美院線啊，醫美院線用我款啦，去到5萬嘅，直達你嘅皮膚底層，我嚟治療咩人呢？超級限動、毛孔粗大、頑固嘅色斑，已經係去到平時解決唔到嘅斑啦。要去到個個都同你講去打斑啦，或者你嘅毛孔已經係開始有坑啦，咁又係要去做醫美噶嘛？唔需要今日唔需要啦。呢度去到5萬啊，5萬支微針，咩概念呢？我啱啱問姐姐咩概念呢？佢話而家普遍咧係點呢？俾你睇翻先。普遍人哋出邊而家有個金字塔嘅，你哋會用到咧，大概咧就係50。或者係最多個係50、1000，或者最多都係去到去到1000咋。而家家用嗰啲全部去到1000支微針啫，但係我哋呢兩款咧就已經係去到15000直達底層，或者係5萬支微針，所以佢係可以幫你直頭你嘅皮膚爛嘅，有坑紋、有洞，甚至係啱啱我講啦，你嘅色斑好嚴重，咁佢都搞得掂。嗱，一嚟有嚟樣勁嘢先啦，咁啊啱啱講到啦，係好似話未落紅鮑魚，好嚟啦，跟住之後咧，基本上佢哋公司個concept 係點咧？簡單啲講啦，你有斑嘅，有痘印嘅，佢全部幫你解決。抗衰老提拉唔係佢個飯，係啦。咁但係有斑、有紋、有痘印嘅，全部揾佢噶啦。佢係出口所有99%嘅谷胱甘肽公司裏邊係達到90%啊，90%都係佢哋出嘅。全韓國3000間醫美診所用緊佢哋嘅 product， 係3000間，因為佢哋就係藥廠，佢哋就係原料啦。所有只要同你講得打谷胱甘肽、打美白針嘅，90%醫院都係用佢原材料提供噶，所以好巴閉。所以你見到咧，我今日未出咗個 post 嘅，係一開幕咋，佢哋一開幕咋，你知唔知排隊排到係點啊？我俾你睇下。真係用水蛇春嚟形容啊，因為佢本身好出名啊！呢個品牌咧本身喺韓國，如果你有做醫美，你就會認識佢。因為佢就係醫美嘅原材料。你而家去醫美診所咧，我支針咧，你就會見到佢個品牌啊。見到而家佢個品牌就係我支針啦，咁所以點解佢一出科學醫美，佢哋而家叫做我教瞄咗先。點解佢而家一出呢個佢哋叫做科學醫美，就係將科學醫美帶進屋企，大家瘋搶咧，就係因為呢個原因，係啦。好啦，嚟我哋第一件產品先啦，嚟個開心產品先啊，好抵啊！呢個產品，嗱，呢個產品我自己都買咗。因為咧，隨着年紀增長啦，睇下有冇粉絲同我一樣先。有冇粉絲同我一樣？我即刻望下啲身邊啲姐姐，呢個姐姐好啲。我嗰個姐姐都唔錯。嗱，有冇粉絲同我一樣？成日搽唇膏，或者隨着年紀大啦，40零歲啦，我哋個嘴咧開始唔粉紅啦，或者係某部位開始冇咁粉紅啦，有冇先？應該有啩，嘴仔先啦，或者開始有啲斑啊，有啲斑喺個嘴仔度啊，即係有啲黑色素沉澱喺個嘴仔度啊，有冇粉絲有咁嘅情況先？係啦，我想講咗呢個，可唔可以俾呢個？唔該晒你。係啦，有冇粉絲？佢係咪有個 bundle 啊？陣間我哋會有個 bundle 係咪？好啦，嗱，有冇粉絲係有呢一個問題先？唔係，我應該俾個驚喜佢哋，講咗個面膜先。等陣先，有呢個問題嘅粉絲，陣間轉頭幫你解決。而家我應該講咗佢個面膜先，因為面膜我哋咧陣間會有驚喜，我哋陣間會有個驚喜俾你。我會唔會有一個小杯仔？係啦，佢呢個係 gel mask 定係 paper mask 啊？paper mask，咁唔使啦，Thank you 你啊。嗱，
呢一個面膜咧，佢勁嘢嚟㗎。OK， 佢呢個面膜咧係等等我啊，已經係出邊賣到一塊都冇啦。誒，你揾唔揾到佢啱啱嗰個冇咗一半嗰個啊？使用2個星期啊，使用2個星期啫。佢屋企嘅所有產品，只要使用2星期。咦？原來係咯，我可唔可以打橫到啊？係做唔到係咪？好啊，你 cap 圖俾我，咁我就將佢打翻。好嚟啊！好嗱，首先咧，呢一個面膜咧有冇咁勁咧？佢係愛嚟淡斑嘅，愛嚟專係 for 所有嘅斑點、所有嘅暗瘡印。記唔記得 Kelly 食美白丸最主要咧？我咧係嗰啲咩啊？痘印好咩？暗瘡好勁。其實谷胱甘肽仲有一個隱藏嘅 function 㗎，好少主播會講俾你聽，但我會講俾你聽。嗱，使用2星期啊！使用2星期，佢係淡化咗50%，呢個係佢哋官方數據啊，佢哋嘅產品啊，所有產品因為去到99.9% 嘅谷胱甘肽，所以使用2個星期就已經可以淡化到一半啊，50%。跟住啦，嗱，呢一個勁嘅勁在咩咧？佢裏邊用咗99.9% 谷胱甘肽。跟住再加入咗，點解佢話將醫美帶入家中呢？佢裏邊加入埋 PDRN， 加入埋水解性嘅骨膠原，一片啊！你等陣啊，好誇張嘅呢個，我打開佢先，一片呢就可以幫你去皮膚解決咗斑點問題。我敷一敷俾你睇先。